度有人啦，入邊好似話。佢哋喺左嗰邊個攞頭開始啊！佢唔死。嗰邊入咗去啦，入咗啦，我見佢哋。呢邊咩咁啊？入咗未啊？嗰邊入咗未啊？呢邊得，唔係呢邊得。睇唔到，我見到啦，死咗未啊個？佢都未死嘅，我死咗啦。他。我今晚先由開始啊，12最後3分半鐘啊，3分半鐘。櫻花樹高台一個，櫻花樹高台一個，中間啊高台啊一個啊，前面高台一個。
前面高台一個，壓佢一波。咁都要死，邊面場可以改變法？谷你啊！引到出去啊！就佢都打3隻先死，打咗你之後，你有冇打到台上嗰個先？點勾咗喺度咧？整出嚟嘅。我懷疑蝦到定冇打咧，我應該有機會打唔中，因為嗰個位咧太邊啊！喺嗰邊咧，一出我就打到佢啦。因為我嗰個位我應該係打佢唔到嘅。咁其實我企嗰度咧，一路都係打佢。我叫咗好耐㗎啦，嗰個話嗰度有一個咧，有後邊有3個人，我只話講過前面一個，跟住佢哋唔理我咯，直接行佢，跟住死，跟住之後就擰住望住我，跟住講咗你好死嘅。嚟跑咗入房入，咦走咗入去啊！跟住我一行到後邊，佢就調翻轉頭，佢話有人啊！跟住我就唔想入去。好快搶都係，但係嗰度冇得匿啊！好快搶搶。揀乜聲？跌嘢啊！睇唔到啊！跌嘢，電筒咯。係執翻執翻。開支買支槍燈執嘢咯。咩啊？大馬加大馬。唔係啊，個導覽大頂。唔係嗰啲嘢全部。睇下啱啊！睇住啦，你哋咧，我會仲未知喎。我見到美軍都係咁上下。啲導覽突出嚟㗎嘛。唔係，啲嘢係啲咁樣嘅。係啊，都係咁上。個個都有咁多身嚟咯，咪跟到去捉咯。但係人哋好多嘢，你少嘢。喂，真係冇辦法啦。真係買到熱狗真係爽好多㗎，打3個就得啦。我都有啊。有啊。唔係，我會整多2隻。唔知點，我都話唔知點打。啲短打落去真係砰砰聲嘅啫你。即係個長夾都冇立㗎嘛，甚至 Sharpie 啊，自己本身嗰啲貴長夾啊，都係立嘅。佢唔係立，佢打一段就點立啊？但係短夾真係好難，佢真係短夾。所以我都係整多2隻短夾，俾多2個新嚟啊！到時。好啊。換咗新係咪好啲啊？係啊，用緊啦。所以而家我係做你招。呢個呢隻，係啊，跟住打得爛呢啲燈嘅話，就頂得㗎啦。你都係穿咗㗎啦。好容易嘅喎。知我就係厚喎。我話片好似唔關你厚唔厚事㗎，我啲片都好薄㗎。即係我就係打緊半場嚟全場。你老味後邊先打得爛呢塊嘢嗰就破㗎。好脆嘅，你街角有冇啊？我都試過啊。好脆嘅啫，你係咁厚啊？呢個咩咩嘢啊？嚇？因為嗰條片嗰度打得爛呢嚇，打得爛呢塊嗰就破嘅。見到佢啊，都冇諗過佢喺上面。佢嗌唔好開槍啊！落嚟嗰陣時，係佢嗌㗎嘛。冇望到啊！佢開槍我先見到同佢上咗。好你有份打佢。
睺住嗰個角就係睺嗰個角，佢就俾我哋應該咯。有時要開下夜晚，有好多中意買夜晚禮物㗎嘛。我中意係買咩？收工啊嘛。有時要開下禮拜六夜晚。禮拜六夜晚加禮拜日朝頭早加禮拜一晏晝，冇乜所謂。禮拜日一打就下撚到你大半日，啲 friend 可能幾低啦。你個仔都啱啱個仔瞓醒，個老婆係啊，爸爸，咦，唔玩藍色啊？打唔足12。你個仔咁撚大啊？呢啲一搞唔好，邊知啊？得啦，左你搞啦！點解買咩啊？依家打啦！有冇大股啊？搞啦！你搞咗嘛？睇下問題得唔得？你係咪自己食股嘅啦？你又叫佢拎股㗎？睇呢啲啊？你係咪買啊？你邊度吹頭啊？好黐㗎我隻。嗱，你揾多借一個冇先鏡就好就不過未上去，喺上唔知咯。好容易甩㗎。即係我上下中 T 一塊。咁做一塊啦。呢度死撚一塊，呢度黐一塊，咁樣吸住佢好。係咪可以屈㗎嘛？嗰塊嘢？解條翻先咯。如果係你呢兩解條翻啊，解深少少先得啦。即係唔好戒斷佢就得啦。知唔知我攞水？今日所有槍攞晒槍，即係邊？你基本上就攞晒啲出嚟。你有啲錢唔攞晒，你次次都攞晒。即係我哋中意咁咯。你電腦有冇裝過嗰個咩啊？邊個啊？嗰啲係啊，裝咗未啊？哦，冇裝到嗰個。擺咗地址度啊！我上一套未開㗎，你都知係未開㗎。呢一翻唔到啦。做雞蛋咩？嗯？諗緊。即係鼓勵啦。唔緊要啦，好平啫。爛咗買過隻新嘅咯。佢呢支唔平喎。呢支唔平，呢支唔平喎。呢支唔平咯。淨係個新都1100蚊喎。唔緊要啦。睇下支槍捱唔住先定隻股捱唔住先咯。我講你知。有我想再換。你講我先換。有咩換槍啊？我都想換埋狗，我定我借支 high cap 俾你打。有咩想換我真啊？定我有借俾你啊！我又可以，我借呢支俾你啦。反正又可以改下。啲膠袋嗰啲。係啊。未改啊？其實咧，佢都好襟打。你唔裝嘅好少爆嘅。都好襟打。包呢度嘅。哦。但係片嗰啲我換晒咯，就爭條滑緊未換。嗰堆行半煲、行半滑架嗰支又換除。呢支咪半滑架咯。唔係呢個啲後邊滑架少咗前邊嗰種啊，呢應該係金色嗰啲啦。呢啲架嘅啫，呢啲邊間出咗支啊？行後邊前邊固定咗，咁啊仲快咗，不過就容易打爛。因為我可以諗住咧，喺呢個井嗰度咧，不如要將嗰個裝嗰度裝支鏡，咁唔喐啊嘛，咪唔會爛花啦。但係 B 啲片黐唔黐到啊？唔知㗎，如果開窿就碎咗啦。有整咗個小電視路嘅，聽唔到。
你老味依啲同啲有乜分別啫？咁樣而家 L 四少少有 lift 啊，都係潮流嘅潮咁啊你依有冷氣有 lift 架，有 lift 搭正嘅啊，冇冷氣，打僆頂嘛，跟住好似連續打咗4、5次都係。因為個個都係啊嘛。我連續打咗4、5場。佢答咗你啦。咩打先？靚大啲大槍可以。係啊，大槍未整好。通常未。我知 M6 潮流打先靚頂。啲大槍有得發。觀塘整好未啊？整好咗。冷氣你唔使諗㗎啦。我同你講冷氣呢樣嘢嚟，佢唔整冷氣點打啊？係佢個牆入邊有冷氣，牆出邊都未有冷氣。入邊有冷氣。入邊不嬲都有㗎。入邊冇壞㗎，出邊啊嘛，係出邊冇啊嘛。係啊，佢出邊壞㗎嘛。淘寶啫，呢啲公線寄落嚟嘅，佢下邊就集運倉落，後邊就貨 lift 落車上好快㗎。下邊係菜鳥啊！下邊係菜鳥啊！集運倉。可以直接呢個位啊，呢個位直飛個打過去，就呢個頭打到尾咯。你唔攞大槍咩？冇攞大槍。做咩唔攞大槍？你真係煲嗰啲問題，真係燒攰。嚇佢唔想拎俾你玩咩？水果㗎，唔知喎。喺入邊啊？我想俾你。你打多氣一齊啊！你想真係打出嚟？試一試槍先。
小心啊，睇住啊，有啊，我放咗。M4 未整，問阿威攞咗未啊？攞咗啦，我裝咗啦，但係咧扣一下個煲喐完，撞翻上嚟再扣就冇反應。但係就冇第二下咯，就扣唔到啦。再拉嗰條煲。你通常開咗煲咧，你扣雞咧，唔好當佢有冇夾啊，都有一箱嘢㗎嘛，即係有個空隙箱㗎嘛。係啊，但係拉完扣就有咯，但係我插夾換翻上嚟開就冇咯。喂，上殺頭喎！